今日係1月7號，2026年。上個禮拜咧就去咗一個跟伯特去旅遊，咁啊拍嗰個赤坎古鎮，咁啊影得麻麻地，因為都唔係麻麻地啊，係落片嗰陣時唔知點解條片啊落咗，但係又影即係上傳唔到去 YouTube。今次咧我哋又跟伯特旅遊去呢個沙江區2天，咁啊辦下年貨啦。咁啊第一日，今日係第一日，首先就去咗嗰個江門新蓉城大商場，去嗰度食咗個火鍋。咁個商場好大嘅，咁我就冇影啦，食飯啫。咁啊大商場，但係佢呢個商場有一個特點，好大、好新、好靚，硬係咧就冇超市。咁食完飯咧，我哋啊坐咗幾個字車咧，就嚟咗呢個陳皮村，就有新會嘅陳皮村。咁一落車睇個陳皮村先。呢個陳皮村好多陳皮喎，成條村我諗成個即係好似好多鋪都係專賣陳皮。咁啊，而家我哋有1個鐘頭嘅時間去行，咁啊睇下先。咁啊，而家即係行入去其中一笪地方，哇！你睇下啲陳皮，有啲雪糕食添啊，全部都係陳皮。哇！2019年580蚊1斤。陳皮咧，其實咧，如果你唔超過3年咧，就係叫果皮；超過3年咧，先至叫陳皮。咁啊，越耐咧就越值錢。1兩陳皮1兩金，啲人就咁講啦。咁啊，梗係講作得大咗啫。咁其實1兩黃金而家2、3皮1兩，大佬。話呢間陳皮成個亞加力櫃都係陳皮，下低呢啲又好新嘅，299、299一斤。上邊呢啲咧，呢個格局好似有啲藥材鋪咁嘅格局啊，擺到，不過好整齊，寫埋個價錢添，全部都係賣陳皮，90%啦。咁仲有1成到咧，就即係唔係1成咧，應該個嗰間鋪裏邊咧，8、9成都係賣陳皮，其餘剩翻嗰少少咧都賣下啲茶葉啊、茶葉粒啊咁樣。冇有隻熊貓仔喎，真係好勁啊！嚟到呢間喜圖天，見到一樣好得意嘅。我可能我大鄉里啊，就係呢啲陳皮整到咧成個茶壺咁，好搞笑！佢仲有咧整條吊繩喺度咧，好靚喎，好似嗰啲抬喺心口嗰啲咁喎。咁咧咁呢個老闆咧，原來咧就將個陳皮咧點樣喺呢度整空咗，去整嗰個茶壺仔。真係有心思。你睇下呢度咧啲茶壺，哇係整到好似紫砂茶壺咁樣，哇！整到朵花咁樣。呢度仲有個獅子仔添，真係有心思啊！如果邊個朋友咧可以嚟咧，買翻個都幾好。哇！真係唔係講笑啊！呢個規模，哇！呢度仲有以陳皮會友，人哋以茶會友，佢以陳皮會友。哇！第日我哋咧啲群組啲朋友咧買陳皮都可以嚟呢度睇下，買多少翻去都好。咁老闆啱啱介紹咧，就係呢度有分別嘅。咁咧呢個咧就呢個你見到右手邊呢個咧有啲線縫住咗，冇線嗰度咧就咩意思咧？裏邊咧就放一啲茶葉，咁你可以咧就係飲嗰陣時打開個蓋，攞啲茶葉出嚟沖茶飲。隔離呢個咧，如果你飲咧，你要剪開啲線。咁咧而家咧老闆咧就做咗特價，38同48，有線嘅就48，冇線嘅就38。雖然自己都拍緊個視頻啦，但係咧都
捧下場，幫襯下老闆，買翻幾個啊，送禮都好啊。跟住行入嚟呢個好似商場咁樣嘅，咁又幾靚喎，佢上面咧都幾好啊，整到有啲似泰國 feel 啊。不過都幾靜下呢個場。不過入到嚟咧，你聞到好大咁陳皮味。喺出邊咧，仲見到好多嗰啲店鋪咧喺度晒嗰啲陳皮。哇，係呢度都好大下。我諗等於可能馬鞍山新港城咁大左右啦，好大。嚟到呢度有一檔賣陳皮嘅，佢話喂，食紅豆沙啦，咁又話我問係咪陳皮紅豆沙，佢話係，10蚊一碗，試下好唔好食先。試咗個紅豆沙，佢又幾好食嘅，好大嗰個陳皮味。咁啊呢個老闆咧，呢個女人咧着藍色衫呢個咧，呢個老闆咧好有耐性，又客氣。呢間咧就有情有義，會優陳皮啊，叫會優陳皮。哇，好客氣。咁我款紅豆沙唔夠熱，佢又話同我整熱，真係抵佢發。曬完陳皮，又攞個塑膠嘅鏟，就鏟翻佢。哇，嗦嗦聲啊！啲陳皮啲聲夠乾脆，嗦嗦聲。零舍唔同啊！呢度唔單止俾我感覺係好多陳皮，係擺咗好多錢喺地下就真。見到好多鋪頭，佢哋都好熱誠，好熱心咁啊，可能係想搵生意啊。咁啊，但係咧，縱觀平均咧，我覺得咧，佢哋啲陳皮係平又靚又香。咁我哋都試咗好多檔。去聞下睇下，真係好靚。嗰幾塊葉咧，好整齊。個價錢咧就比起我哋喺狂飆啊個拍攝場地33區平好多，嗰啲又靚好多。即係如果同等價錢咧，喺呢度買咧，我當佢300蚊一斤。喺狂飆嗰度咧，我諗大約600蚊一斤都會到啦。咁所以咧，下次我哋如果啲陳皮食晒咧，我哋都會再嚟呢度，再去買呢個陳皮。參加呢啲團又平，又有得玩，又可以買嘢，真係幾好。維也納酒店呢間酒店咧，我哋嚟過幾次㗎啦，都幾好嘅。不過而家又見到呢條友仔喎。頭先我哋上課嗰時見到呢條友仔喺度送餐，幾搞笑佢。呢間酒店個大堂好大。幾好，唔錯，尤其是個房啊，個房咧就比一般我哋去旅行團嘅房咧大啲，同埋咧有一樣好緊要嘅，就係個房咧冇異味、冇煙味，仲要今日咁凍，佢有暖氣出，真係冇得頂。而家我哋預備出去食飯，雖然今日呢架車咧就唔係八達旅遊公司話指定，即係印住八達公司嘅車。但係呢架車咧上到去睇咧，一樣係咁新淨、咁乾淨，八達都係有啲要求嘅。行出酒店門口嘅右邊咧，呢度好多攤，啲攤檔嗰啲啊，生蠔啊、串燒啊咁，我都嚟過幾次㗎啦呢間酒店。呢度咧我仲好記得有個買嗰啲珍珠奶茶嗰啲咁嘅咧，我上次見到有個肥老細，我叫佢咪加多啲珍珠喎，啊佢又真係加好多珍珠喎。今晚食完飯翻嚟買啲生果，順便去揾阿肥老細整翻杯珍珠奶茶先。呢個又見到你啊！食晚飯嘅期間，見到上一次阿導遊哥哥、阿梁寬哥哥，哇！真係佢嗰團咧就有人生日，阿寬哥咧除咗一齊唱生日歌咧，而家仲唔食飯，幫手切蛋糕。真係阿何生對啲伙計好，啲伙計先至會咁樣嘅。如果何生唔係咁樣咧，
你唔會見到啲伙計咁嘅，即係證明咧，老闆咧真係好體諒員。手機定叫咩啊？雲台啊？通常啲人叫呢個叫做運動相機，咁係當相機用啊，定當手機用啊？可以當相機，但係咧佢最好嘅地方就係拍視頻，拍視頻係咪有張卡㗎？就要自己買張卡。係咯，咁你另外影完之後就擠翻張卡出嚟放落相。唔係嘅，你通常我拍多少少再同你講下，拍多少少啫。你等等啊！呢個蛋糕咧就真係好好食，啲團友都食晒。原來咧呢個蛋糕咧唔係導遊買嘅噃，當然導遊都唔會俾錢買啦。原來係百達嘅老闆俾嘅。你諗下，百達有成功，一定有啲原因嘅。老闆付出有回報嘅，所以百達成功佢真係大家都可能唔係好清楚。食完飯返到酒店，落去樓下頭先話轉右嗰度咧，睇下啲檔仔。呢度咧就炒粉麵，有人食緊㗎。呢度啊燒蠔，哇！啲火都好勁喎。呢度咧就食得串咗啲，都係淥下嘅，應該有涼麵。不過呢個涼麵啊冇開檔。呢度咧就食嗰啲鴨波子啊嗰啲咁樣嘅嘢啦嚇。檸檬雞啊，檸檬雞爪，呢個都係燒蠔。隔離都有喎，隔離都有啲重慶小涼拌菜、拉麵、手抓餅。其實我都未食過手抓餅，我揾日都要試下。不過啱啱食咗飯唔算住。眼鏡燒烤、臭豆腐，啊都有啲人啊！上次就好似冇咁多人，我上次嚟我就叫咗杯嗰啲咩，好似珍珠奶茶咁上下啲嘢啦。我叫佢又俾多啲珍珠，佢又真係俾多啲珍珠。唔知佢今日有冇開檔？如果有開檔，我又整翻杯先。其他還要唔要？呢度出邊咧有生果檔，一陣咧出去買啲生果。頭先去到嗰個珍珠奶茶嗰檔，咁啊肥老闆都喺度，咁啊同佢買一杯啦，就唔會奶茶或者咖啡啦，飲咗唔使瞓咩？咁啊我叫阿肥哥哥，可唔可以俾多啲珍珠啊？佢又可以喎，啊真係唔話得。咁我頭先都問阿肥哥哥可唔可以拍個視頻？阿肥哥哥咧就佢話佢個人就唔中意上鏡嘅，咁我尊重佢。咁就唔拍啦。咁啊，呢杯嘢睇落都好靚，芒果百香果。咁佢又俾多啲芒果，又俾多啲百香果，下低仲整嗰啲椰果和炭添。咁啊，下次邊個嚟呢間維也納酒店住咧，跟百達旅行社咧，就可以去樓下轉右去呢間波啊。咁我問佢即係咩意思啊？原來中文咧就係不二咖啡啊！我試一試好冇飲，咁啊今晚講住咁多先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，今日係第二日，咁啊天氣咧就有啲乾燥，不過個天好藍。呢間酒店咧其實都幾好嘅，咁啊我又唔係好中意影啲房間啊，間房都差唔多啦，入去啊。2張床或者1張大床，咁啊一個洗手間、一個沖涼房嗰啲都係梗㗎啦，有個電視都冇乜好影嘅其實。但係咧呢間房呢個酒店都幾好嘅喎，熱水又夠熱，啊沖涼都幾好。咁琴日咧就好凍，即係呢2日好凍啊嘛。原來佢房裏邊又開咗冷氣，即係開咗暖氣啊應該。咁啊唔凍嘅。咁啊，結果半夜都係熄咗個暖氣，有啲熱，幾好啊，有暖氣。
離開酒店咧，我哋去到小欖嗰度睇西江嘅花海。呢個咧上次都嚟過㗎啦。咁啊，上次仲見到阿大師兄，阿大師兄啊要我同佢影相，影相嗰陣時就唔覺意影埋自己。今日唔知見唔見到阿大師兄咧？今日天氣好，個天又藍，影啲花咧都幾靚喎。我仲以為啲花都應該謝謝地㗎啦，但係都好靚，好似呢棵都好靚啊！啲色現場睇更靚。今日啲花靚過上次好多。啊！呢兩棵都幾好，加埋天氣又好，支持一下嗰啲咖啡店啦。因為啲咖啡店好似生意又唔係好好咁。飲一杯鴛鴦，佢個唔知嘅名叫混合咖啡喎。我問佢咩叫混合咖啡，佢就話奶茶加咖啡，所以其實就係鴛鴦，有啲甜，不過都幾好。燒鵝18秒脆肉丸，哦，啲蒸氣蒸到個鏡頭都冇。燒鵝。呢個美味園咧都嚟過幾次嘅，今次應該冇記錯就唔知第3次定第4次。咁啊環境都幾好嘅，啊天氣又好，又清涼，係朝頭早有啲凍，日頭咧有太陽又好溫暖，冇太陽又好清涼。咁啊食完飯行出嚟睇下，呢度好多檔，上次都有影過㗎啦，不過今次咧就再影下。有啲賣玩具啊，賣嗰啲鹹垃圾嗰啲咁嘅嘢咧，咁啊通常咧呢度咧啲人食完飯，尤其是啲旅行團咧，食完飯行出嚟咧，就可能會買啲嘢嘅，咁又佢哋都好中意買呢啲咁樣嘅嘢。咁但係我哋一睇完呢度咧，食完飯一陣咧。我哋就去沙江墟，去沙江墟咧就仲大，咁啊有啲團友同我講咧，佢哋咧就準備去沙江墟買年貨，預備，因為都就嚟過年，咁而家咧好多旅行團咧都有話去嗰啲咩農貿市場啊、深圳農貿市場啦，係嘛？廣州咩一德路啊，去辦年貨，啲年貨團。有啲1天團，有啲2天團，咁百達咧都有搞嘅，都有呢啲辦年貨團，都係好價錢好競爭性嘅，好實惠嘅，仲有包食，真係抵到咩咁。今次咧，我哋呢個團費都好經濟，好有競爭性。我聽導遊講咧，就話咧，有啲旅行社都唔係好開心，見到百達做到咁嘅價錢。我其實覺得呢啲係良性競爭嚟嘅啫，你做得好就得㗎啦，係咪？咁啊行下咧，見到有一個檔咧，佢買魚腐，哇好大包喎！咁啊頭先問老闆咧，15蚊一包，真係我有個親戚佢好中意食嘅，買翻2-3包俾佢嘆下先。啲人咧〜啲團友都幾中意去買嗰啲海味啊，因為就嚟過年，變咗咧好多瓜子啊、腰果啊、花生啊嗰啲都有，咁但係都係平嘅。我見到啲龍眼乾15蚊一斤，嗰啲金蠔都大隻嘅，202蚊一斤喎。佢話都幾多人未買嘅，咁我諗住買瑤柱啦。點知佢呢度就冇瑤柱，得啲好細粒嗰啲，咁呢佢哋愛嚟煲湯嘅，咁我就冇乜興趣。楊桃菌我就買咗好多啦，之前去旅行，咁我唔買啦楊桃菌。呢度仲有啲賣蜜糖嘅，賣啲糕啊，啲蜜糖啊，唔知幾錢樽咧，佢又冇寫出嚟喎。咁啊，再繼續行。咁啊，
陳皮就唔喺度買啦， 50 gram 啊？因為陳皮村我覺得都係最好。哇！啲羊肚菌好大隻喎，好似好靚咁喎。不過買咗好多。係咯，佢冇大瑤柱喎，淨係得細瑤柱喎，好奇怪。硬係就有啲鮑魚仔，鮑魚仔睇落去幾好，不過蚊餐懵嘅又係。我就唔嘥功夫啦，買一罐罐算啦。行完呢個沙江墟，話冇咩買，越買又越多嘢，結果又買咗啲椰棗啊、巴西松子啊、嗰啲淮山啊，唔知買咗咩啊，買好鬼多嘢。咁啊結束2日嘅行程，咁啊今次嘅行程都幾好，性價比非常好。真係都大力推薦，又可以買嘢，食又唔錯。頭先啲團友都話個脆肉鯇真係冇得頂，18秒。咁當然唔係話打住個馬標啦，有啲團友食到好有經驗，佢就特登報團就為咗食呢個脆肉鯇。坐我隔離嗰個阿靚仔，佢已經係第3次啦，12月到而家就係第3次，就係為咗呢個脆肉鯇。咁啊〜總結呢個行程都非常之好嘅，酒店又唔錯，食又唔錯，行程又好，又多，都有每日都有2個景點，幾好。下次呢，星期3潮汕3天，再同大家拍片，多謝。